姐姐想問一下，我整天喝開水，好像對便秘沒有什麼幫助哦。其實真係飲水都好有學問嘅。首先咧，我哋要諗下，我哋飲水嗰時係咪好大啖咁飲，好快速好大啖咁飲呢？你呢個身體呢，就個細胞就吸收唔到噶啦，就會直接落咗去膀胱。所以如果你係咁嘅行為呢，你要諗下，咦，我飲完水之後係咪15分鐘內呢一定即刻跑去洗手間？飲得多水呢，其實係好嘅，但我哋要方法要啱咯。點為之啱呢？飲水好似我呢個杯咁樣，我哋點飲呢？飲完一啖，我係含一陣間，然後慢慢先吞嘅。嗱，呢個速度叫為之啱啦。點解我哋要咁樣？因為我哋個脷，我哋口腔好多細胞，我哋唔係淨係一飲就去到我哋喉嚨。我要首先係要將我哋口腔嘅細胞俾佢，我而家飲水，希望佢吸收多啲水分嘅營養或者水分嘅氧氣，然後俾我哋身體慢慢落嚟嗰陣時，將我哋所有嘅細胞都可以有機會吸收到我哋應該要嘅水分。而咁咧先可以帶到嗰個營養俾我哋身體，所以滋養到我哋嘅身體嘅細胞咯。